真係有冇分 I 狗、I 貓，跟住 IT 狗啊？其實我哋又冇咁樣特別去分佢哋啦。咁但係都正同人嘅性格一樣啦。咁即係每隻貓狗咧都有佢特別嘅個性。我哋真係第一次養狗嘛，咁就以為啲狗會好嗲啊，翻到嚟就會好開心咁 welcome 你咁嗰啲啦。佢由細到大都係咁啊，冇嗲過㗎。試好啊！好，goodbye。食完嘢咧，想捉佢咧，捉唔到㗎啦，入咗去啦。佢呢個個咧比較特別嘅，有啲狗俾人虐待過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有啲咁嘅行為出現咗。接觸到阿番薯啊嘛，我咧就冇乜嘢個喎，都中意食嘢，係就係細膽啲。咁啊，媽媽成日俾嘢食好慢，要做啲嘢先有得食，例如輕輕啊或者諸如此類嘅。跟住佢就講啦，以前喺寵物店嘅地方啦，經常有人將佢抱出抱入啊。咁有啲人有粗手粗腳，抱得佢唔舒服，又冇愛心嘅嗰啲人，咁所以佢就寧願匿埋嘅。但而家冇事啦，我話屋企好安全啦，你可以多啲出嚟㗎啦。屋企每個人都好錫你㗎。佢話我試下啦，始終習慣咗，覺得下面我好安全、好舒服。我想多謝佢哋帶我嚟翻嚟咯。佢哋當我係一家人，唔係狗狗咁簡單。Number one 家長啊！哇！